粉絲會傷心啊！你話俾我知今日發生咩事先？我喺個電燈冇人陪，跟住又係有個人。哦，即係你今日同阿嫲嫲去搭 lift 嘅時候，你行得快咗，然後棟 lift 門關埋，你就自己落咗樓，係咪啊？嗰陣時棟 lift 有冇人㗎？冇。你驚唔驚啊？驚。有冇喊啊？有。你點樣喊㗎？有媽媽。你喊俾我睇下。喊到好大聲啊！係啊。咁然後落咗一樓之後，你就出 lift 咯喎。係啊。你行出去，你行出去之後，嫲嫲落咗嚟未啊？未有。咁有冇人陪你啊？有。嗰個係邊個嚟㗎？有一個姨姨一直喺度氹我。哦，佢見你一個人可憐喺度喊係咪啊？你出咗 lift 仲有冇喊啊？有。哦，咁跟住嫲嫲嚟啦，跟住就嫲嫲嚟咗啦。咁以後搭 lift 嘅時候唔可以點樣啊？唔可以帶人入去，但係唔可以入去先。係啊，唔可以自己先入去㗎，要拉住嫲嫲手，知唔知啊？拉住爸爸媽媽手，知唔知啊？自己一個人搭 lift 嚇死千千喎。啲粉絲會傷心嗎？我問下佢哋好冇？真㗎嗎？係。各位粉絲、叔叔、姨姨、姐姐，阿千千問佢今日發生咗呢件事，你哋會唔會傷心喎？你哋打喺個評論區度啊！我話俾佢知下。真㗎嗎？真嘅。你係咪真㗎？冇呃人啊？我冇呃。俾我睇。我都未打，煩死。點解呀？我真係會問佢哋㗎，真係㗎。你啲粉絲全部都係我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！係我㗎，係我㗎，係我㗎，唔係你哋㗎。你有，一人對半分好冇？哇，唔准打人㗎嚇！